大家好，我係阿伯魯，今日咧就係要同大家拍片啦。咁條片咧就3個鐘嘅啫。咁而家我哋就開始同大家傾偈3個鐘，有好多有筆介紹啦，同埋氣球介紹啦。做咩老豆？冇嘢啊！咁氣球介紹，如果你哋氣球介紹咧，都選擇啲好嘅氣球，爆咗就冇人介紹啦。都介紹嚟，咁我就開始啦。好，筆咧其實咧我用開咧，如果用開2910啊，2910。你冇問下你細女搬成點啊？冇啊！我驚佢周身唔得閒啊，冇問佢。 2910。先至正式搬。琴日先搬係啊！我上個禮拜問佢，佢成星期3搬嘅。係啊！所以我諗住尋日星期4先問佢。係啦，我尋日話星期3搬咁，我星期4咪尋日朝頭早問下佢咯。哇！晏晝2點師傅嚟收嘢，我話嚇，我話你唔係星期3搬，星期4先搬咩？我就係星期3夜晚打俾佢，諗住佢搬兩個，今日出嘛。跟住就有個波波。聽日先搬呀！隔離就新氣球啊，就依個氣球啊。星期3喎。佢話我中執緊嘢啊，咁樣。我打到死你啲紙巾先，紙巾執我都話等個女產，佢分咧都唔夠10分鐘。有幾多錢？得福，跟住又淘大，跟住去宿舍，跟住去馬鞍山，然之後呢個就跟住土瓜灣，呢個啦。又搬去宿舍，搬咗6次屋。咁佢經驗都係咁啦，即係變成咁啦。幾多辛苦啦！我搬1次屋我都唔知覺得幾辛苦啦。經驗喺度啊，咁睇下。跟住就波波啦，幾多嘢嘅啫。有波波啦。隔離嗰個做晒嘅咁樣。我搬咗6次屋跟住壓過去啦，壓過有次次，壓過去有次，我快啲拍完到就得啦。陣間拍唔到嘅我就會應承到大家嘅留言啦。啊，拍完啦，應該拍完啦，等下先。就變成咁啦。覺得係正嘢喎。你知唔知啊？啱啱配翻阿婆嗰度。係啊，我知啊。嗰度又高又。然之後我哋就試下用。第日下邊咧全部要拆，你啊沙塵滾滾啊！係啊。你第二期咁但係嗰啲。佢都係可以捱夠唔知幾多年就到去拆完佢可能。我試下畫完下點啦。優先咩㗎喎？你啊，淨係第1期嗰啲啊，拆啊都要拆。嗰就試下先，預定黑色啦。做啊，下邊嗰度。樹龍啦。我咪話咯，房屋設黐鬼線嘅，即係。跟住狗啦。睇嘅地址係喺。哇！好貴嘅。好貴嘅，好貴嘅，好貴嘅。呢隻一筆咧係好貴嘅，我一直食都應該好貴嘅。嘅人，佢嘅貼球神嘅神地光滑嘅光滑嘅領光領。好，就拜拜。